各位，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評估係咪今晚11點至凌晨3點改發更高信號。華加莎繼續移近香港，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達到每小時220公里。天文台話熱帶氣旋喺香港南面掠過，並喺香港西面登陸，到時香港會轉吹東至東南風。由於風由海吹嚟，冇地形屏障，本港風力唔會顯著減弱，而風更會將海水推向岸邊，造成風暴潮。天文台會視乎華加莎同香港嘅距離以及本地風力變化，評估係咪需要改發更高熱帶氣旋警告信號。又預計水位喺聽朝大約6點後開始上升，並喺朝早較後時間至下晝初時達至最高。大家留意啦，最高水位嘅發生時間亦都會視乎地點嘅。位於香港嘅東面嘅地方出現最高水位嘅時間咧，會較西面咧嘅最高時間咧就會早嘅。而喺最高水位方面，預計普遍可達海圖基準面以上嘅3.5米至4米，而吐露港嘅水位更可達海圖基準面以上嘅4米至5米。沿岸水位可能與2017年嘅天鴿同埋2018年嘅山竹相若，所以大家唔可以掉以輕心。風暴襲港期間，各公共交通機構調整服務，其中港鐵各線喺8號信號生效時維持有限度服務。若果天文台發出9號或更高信號，露天段列車同輕鐵會即時暫停。至於高鐵香港段，星期二挨晚6點前，部分往來西九龍站嘅班次將會取消；挨晚6點後以及星期三全日班次亦都會全部取消。風暴消息睇到呢度。